歡迎收睇 AG Channel Ultra。AG 咧係日本新進嘅藍牙耳機品牌，近年咧都好積極研發不同定位嘅藍牙耳機。雖然咧涉獵嘅層面咧就真係唔細啦，但係作品咧一啲都唔會馬虎㗎，仲會揾嚟咧日本耳機音響名廠 Final Audio 作為呢個調音。今次咧喺我手上嘅呢一款咧就係由 AG 最新推出嘅真無線藍牙耳機 TWS-08R 啦。而家咧即刻同大家睇下包裝入邊有啲乜嘢先。好啦，包裝拆開咗咧，就有台面上面咁多東西嘅，咁啊先嚟見到一個銅盒咁上下大細說明書啦。咁另外咧喺說明書嘅前面，你見到有一張細啲嘅紙啊，其實呢一個咧就係你個 ear tips 嗰度咧，亦都會有個說明書嘅。咁佢跟嚟咧就額外送多3對啦，咁啊大中細碼嘅。咁同埋咧亦都有一個 USB Type C 嘅充電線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主角啦 ，AG 啦 ，TWS-08R 啦個充電盒啦。咁耳機咧就收埋咗喺裏邊啦，咁一對就放咗喺裏面嘅。OK， 咁啊包裝方面咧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包裝籠睇完啦，一齊睇下咧耳機同充電盒先啦。咁啊，先嚟望望充電盒啦。咁啊，成個充電盒咧就係呢個圓形長長地啦。咁啊，側邊咧就係一個幾圓邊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外表咧就用翻呢個啞光軟漆嘅塗層啦，加翻呢個磨砂設計嘅。咁觸感方面咧都幾柔軟㗎。咁而且咧就唔容易咧沾上呢個灰塵啦、指紋咧或者係油脂之類嘅。咁啊，正面有翻呢個 AG 嘅 logo 啦，而喺呢個盒嘅正前邊呢個位置咧，就有一粒 LED 燈嘅。咁當你揭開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一綠色嘅燈啦，都幾光下嘅。咁啊，另外咧後邊就有個 USB Type C 嘅充電口啦。咁啊，揭蓋方面啦，頭先你一聽到啦，有啪一聲啦，嗰度都幾大聲嘅。磁吸設計咧都索得幾緊㗎。咁基本上拍落嚟之後咧，咁啊成個咧就可以吸實㗎啦。咁同埋揭開啦，亦都唔會咁容易倒翻落嚟啦。呢個咧都係幾好嘅設計嚟嘅。咁耳機方面咧，同樣都係採用翻啦一樣嘅磨砂設計嘅，咁有相當嘅摩擦力啦，咁就令到咧冇咁容易咧就跌落地下噶啦。耳機嘅正前方啦，呢一度咧就會有翻一個 AG 嘅 logo 啦 ，logo 呢個部分咧就係一個觸控面板嚟嘅。咁啊，成粒咧就正面望埋去咧有啲呢個水滴形嘅感覺啦。咁呢度亦都有翻一粒啦LED 燈啦，顯示翻咧耳機嘅連接狀態啦，同埋呢個電量嘅狀態嘅。耳機本身咧就相當之小巧嘅，咁連埋呢個充電盒咧，其實大約就只有42個 gram 嘅啫，咁啊相當之便攜噶啦。形狀方面咧，採用翻呢個人體工學啦 ，Zero Edge 無邊嘅設計嘅，咁就確保咧唔會因為咧外邊呢啲凸起嘅部分咧，導致到咧戴起上嚟嘅時候咧有一個咧唔舒服嘅感覺㗎。咁另外啦，深長嘅導管啦，配合翻原生嘅耳膠咧，就可以咧完全深入個耳道噶啦。雖然咧就冇呢個 ANC 主動降噪嘅功能啦，但係咧密封感咧係出奇地好噶，隔音效果咧係非常之滿意。大膽啲講句啦 ，TWS-08R 咧就係我暫時咧戴過咁多款嘅耳機嚟講最啱耳型嘅 TWS 啦。另外咧，耳機採用翻呢個輕觸式嘅設計嘅，咁啊感應咧係幾靈敏下嘅。不過咧操作手勢咧同平時耳機有啲唔同嘅，咁稍後咧就會同大家咧詳細咁講多少少噶啦。講講規格方面啦，藍牙版本用到呢個 5.0 嘅晶片咧，用到 QCC3020 啦。支援翻嘅編碼咧就有 aptX 啦、AAC 同埋 SPC 嘅，採用翻自家研發嘅6mm 動圈單元啦，具備咗呢個 IPX4 嘅防淺水嘅設計，做運動或者室外淋雨咧都係冇問題㗎。續航力方面啦，耳機單次充滿電可以用到7個鐘嘅，連埋充電盒用嘅話咧就可以用到28個鐘啦。電量咧足夠撐一日嘅，完全係夠晒用啦。嚟到呢個操控嘅部分啦，咁耳機係採用翻呢個 Touch Control 嘅控制啦。咁只要觸控呢個面板位置咧，就可以做晒所有嘅指令噶啦。不過今次 TWS-08R 咧個操控手勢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依家咧就同大家講解一下啦。咁啊，任何一邊耳機啦，撳一下咧就係 play 啦，再撳一下咧就係暫停嘅。咁如果想轉歌嘅話咧，喺右邊耳機長撳一陣，聽到提示聲嘅話咧，就會跳落下一首歌噶啦。咁相反啦，喺左邊耳機做同樣嘅動作嘅話咧，就可以返回上一首歌。調校音量方面咧，咁左邊耳機撳2下咧就係增加音量啦，
而右邊耳機咧撳兩下咧就係減低音量嘅。調節方法咧係有少少咧同我哋平時嘅耳機咧剛剛好相反嘅。咁呢度咧大家就要注意一下啦。喺打電話嘅情況之下咧，左或右耳咧掂一下咧就係接聽，再撳一下咧就係收線嘅。掂兩下咧就係拒絕接聽啦。另外咧亦都可以叫出語音助理嘅，只要喺冇聽歌嘅情況之下咧，撳兩下就會叫出呢個 Siri 或者係 Google Assistant 嘅啦。好快咧嚟到呢個聽感嘅部分啦，咁先嚟講翻呢個耳機嘅輸出咧係幾大聲下嘅。喺室內聽歌嘅時候咧，我大約開到1/4啦，已經非常之足夠噶啦。而聽感方面咧，我個人覺得咧音場同埋空間感都夠闊嘅，聲音咧都幾開揚，整體咧紮實飽滿啦，分析力咧都幾唔錯。尤其是 TWS-08R 咧係屬於咧低頻量多嘅耳機，雖然咧下潛咧就唔算話好吸引，但係咧勝在咧量感就夠晒多，低頻嘅彈性咧都幾足夠㗎。聽一般流行曲或者係節奏重嘅音樂咧都有幾唔錯嘅表現。我自己咧就幾中意咧攞嚟睇片啦，貪佢效果咧係夠晒震撼。咁講開睇片啦，咁就暫時咧未有發現呢個聲畫唔同步或者係唔對嘴嘅情況㗎。打機咧都未有 feel 到咧好過分嘅延遲。講到連線穩定度咧，坐火車嘅時候咧，經過某一啲站咧，係會有一兩下咧好微微嘅卡頓嘅。不過咧好快咧又會連接翻㗎啦。頻密程度咧就唔算高，對我嚟講咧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影響嘅。至於通話質素又係點咧？即刻嚟睇下個實測先啦。好啊，而家咧做翻個戶外實測啦。咁啊出到嚟呢個戶外，帶住 AG 嘅 TWS-08R 啦，同大家試個實測嘅。咁同樣都係啦，左右耳戴住啦，戴住口罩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坐低咗同大家傾下偈啦。咁我隔離咧係一個好強烈嘅裝修聲，都幾嘈啊！我就試翻啦。咁喺一個咁嘈雜嘅戶外環境，究竟聽出嚟係點樣啦？咁耳機咧就真係相當之好大嘅，呢一個咧係我好中意嘅一個賣點啊嚇！咁啊，戴上去咧，完全就可以咧藏晒喺我嘅耳仔度啦。你見到，亦都係咧個密封感做得好好嘅，好似咧有少少咧開咗咧係微微嘅 ANC 咁樣嘅。但係其實耳機咧就本身冇 ANC 主動降噪功能，咁我就會覺得咧佢嗰個隔音上面係做得幾唔錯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個暫時實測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唔知大家覺得個效果係點樣樣咧？最後嚟翻個總結啦，今次 TWS-08R 啦請嚟日本耳機音響名廠 Final Audio 嘅作為調音，聲音方面咧已經有一定嘅保證啦。活潑充沛嘅低頻啦係今次耳機嘅賣點，充電盒同埋耳機咧都做翻一個磨砂處理，達到呢個防線手嘅保障。耳機嘅佩戴感咧係出奇咁貼服，而且係穩陣，配合埋原生耳膠咧，密封嘅效果做得非常之好。就算冇 ANC 主動降噪功能，隔音咧一樣係咁好噶。耳機現時售價咧就唔使800蚊，而且咧仲有3個顏色可以選擇㗎。想平平地一嘗名廠調音嘅風格 ，AG TWS-08R 咧係值得大家留意㗎。好啦，今次嘅耳機開箱評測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嘅話記得俾個 like， 有問題下邊留言。如果未訂閱嘅你，希望你能夠訂閱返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